係咁網友嗱，我繼續講石火光宗嚇，咁就係咧，即係講完石火光宗上兩段咧，即刻有好多人嚟糾正我講嗰啲嘢，係乜嘢咧？就係當然係我啲家姐啊，我啲仔啊咁樣啦。咁所以證明咧，一個人嘅記憶咧，成日都會犯錯誤嘅，尤其是係有一件事咧，大家有隔咗幾十年啊，唔記得或者記錯咗咧，就好容易嘅。咁我首先更正幾件事先，又講下我嘅婚姻生活，然後講下我同我媽媽嘅關係嚇呢一段，同埋我嗰個我同前妻嘅關係。嗱，首先咧就係糾正我嘅就係我點解會同阿文淑儀拍拖咧？佢話咁嘅，即係所以呢個人生嗱呢個咧就係咁。原來咧我畢咗業之後咧，喺香港大學畢咗業之後咧，我仲有2年係喺香港大學個評議會嗰度出席嘅，係做 Past Council Representative 㗎。我係做咗5年評議會嘅，坐咗香港大學評議會5年。咁又有韓 L 科啦，咁嗰時咧就應該咧就係佢哋話咧就係實際上咧就係要開 annual ball，咁咧我就冇人同我去喎。咁咧就講啱我家姐咧就喺中環嗰間基因教書，佢叫我代課咧我去基因嗰度代課咧撞到一條友，嗰條友咧我記得就係文淑儀嗰個阿嬸嚟嘅。咁我話醒起，咦？我不如請阿文小姐同我做 partner 去呢個波啦咁樣。咁就問佢攞咗個電話，請咗文小姐去。嗱，大家睇下。嗱，我而家睇翻呢幅相咧，我發現嗰陣時佢幾靚女。咁咧，我係好想結婚啊！點解好想結婚咧？因為我冇乜嘢好做。其實嗰陣時我係25歲嚇，嗰陣時啲人覺得應該結婚喎，25歲你係有啲錢，咁你點解唔結婚咧？咁樣咁不如結婚啦咁樣，咁我就同佢去咗幾次街，就向佢 propose 呢個就係嚇。咁大家睇下呢幅相，呢幅相，嗱呢幅就係結婚相，咁咧就主要咧就係覺得第一我睇真下佢都幾靚女，小鳥依人。我發現咧，我有時咧中意啲細路女，啲女仔咧就細細粒喎。我有時中意細細粒喎，點解咧？呢個真係咁咧就係其實佢令到我啲仔我大仔同大女矮啲嘅嚇。佢又係香港大學畢業，佢屋企環境又唔使佢照顧。咁咧就係係咪好適合啊？係我同班同學。其實我讀大學嗰時眼尾都冇睇過佢，從來冇約過佢去街。咁嗱，首先第一，我講1、2件趣事先啦，就係我同佢度蜜月咧，喺間酒店房度咧，忽然之間出咗啲聲，佢好驚喎。咁你就知道發生咩事？我話俾佢聽，我咁唔識做家務嘅人，我都知呢個係因為水滾啦。佢連水滾都唔識，佢真係大小姐。嗱呢個佢係完全唔識得做家務嘅人，呢個係一個大嘅問題，咁就係一個完全徹底嘅大小姐，屋企有人做晒所有嘅嘢。佢應該有6兄弟姊妹，佢係大家姐，但係咧佢就真係即係好嬌生慣養嘅。非常之嬌生，唔係好有錢，但係相當之嬌生慣養。咁呢個係第一點，呢個就係。第二點就係乜嘢咧？第二點咧就係我發現咧佢睇書，點解結咗婚半年佢都係睇嗰本書睇嗰幾頁咧咁？因為佢每次咧就睇2頁書咧，佢就瞓着咗覺。佢咧就唔 Q 記得咗，聽日咧又開頭睇，即係咧，我應該咁講，
如果去到大家大學畢業都係 second A honour，我諗我嘅歷史學識比佢好3-4成啦，咁係咪已經好多？但係唔係，佢哋咧係完全唔進步、唔學嘢嘅，即係幾十年後咧，就到今日咧，即係嘅學識咧係唔可以度嘅，大家係根本唔可以度。但係佢有一樣嘢好叻嘅，我發現佢英文寫得好好。呢個做公務員原來咧就要成日寫英文，同埋咧係一寫錯咧就會俾上級鬧你嘅啲 grammar。每個呢啲人咧都係英文好好嘅，呢個係啊，呢個第二點。結果佢寫英文寫得好好，佢爭啲做到處長啊！佢已經做到好高級退休。人哋咧，因為佢又好得罪人嘅，所以啲人驚佢升做處長，就叫佢退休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輪到佢做處長。但係因此咧，佢係有居英權嘅，所以咧，我大仔大女咧都有居英權。好啦，另一點更正係乜嘢咧？另一點更正咧就係係阿蕭迪一同我講話，唔係我話俾佢聽，佢唔係我嘅親生仔。係佢咧就發現咗，佢將出世紙同我同佢爸爸媽媽嘅結婚日期咧，只係得6個幾月就生咗佢出嚟。佢懷疑咧佢係七星仔，即係七星仔咧係應該聰明啲。咁我就話俾你聽，唔係，其實呢個就係咁解啫。我同佢講，咁呢個呢係羅生門事件啊。我話其實可能你唔係我嘅親生仔。好啦，我同嗱，當日因為趕住結婚，我同阿文小姐咧就係我一路自細都住喺七姊妹度啊。咁我七姊妹度有間房，佢就結婚咧就喺我間房度住喎。咁咧就我哋喺七姊妹度就住。咁住下咧就去完旅行翻嚟冇幾耐咧，就發現咧佢有咗 BB。嗱，我首先講我嘅婚姻生活，其實其中一個好重大嘅錯誤就係咧，我哋咁快有咗 BB， 係冇乜個兩人生活，我哋冇乜個一啲 sweet 嘅生活，冇乜。而佢咧係一個咧，佢而家今日啦，佢係一個咧唔學新嘢嘅人，唔中意出街嘅人，而且甚至咧有啲社交恐懼症喎，呢個人係。咁因此又有咗 BB， 有咗 BB 咧。就當然係令到嗰個心情啊，係唔係咁好嘅？即係容易，因為你嘅生理變化好大啊嘛，啲荷爾蒙好亂啊嘛，因此兩個人冇過過一個甜蜜嘅二人世界，呢個係婚姻唔能夠持續嘅一個真正原因。因為一結婚就有咗 BB， 非常迅速地有 BB。好啦，嗱，我以前咧同大家講過。我家姐又打嚟抗議啊！佢話佢唔係好後生啊，佢結婚嗰年已經23歲啦，已經唔係好後生啊！我家姐呢個係我個六妹啊，好好笑，呢個係好細個。我大家姐同我六妹係爭咗10幾年啊，爭咗1944年同2064年爭20歲。呢個我話呢個拉妹。咁 anyway 咧，就係佢話佢唔係好早結婚嘅，係23歲結婚。咁我聽佢講，咁好啦，嗱，有咗 BB 咧，咁我就諗，我係咪應該搬出去住咧？我係曾經喺邊緣回望有講過，我媽媽直至死嗰日咧，都係同我一齊住嘅，除咗7-8個月，有7-8個月咧係搬開咗住嘅，搬開咗住。我結婚嗰年咧係1974年。1974年，咁咧我就咁即係夾埋我家姐，我大家姐就叫我嘅二家姐搬翻去七姊妹度住。我同我大家姐同埋我另一個朋友，我嗰個朋友咧就係 Form 6嗰時咧一齊同我讀書嘅，其實係我大姐夫個細佬。呢個咧係我嘅一生嘅一個好好嘅朋友嚟㗎嚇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入嗰啱結咗婚。咁咧，我哋3個夾份咧就租咗間屋喺繼園台嗰度住。喺繼園台咧就住咗呢一個1年度，就係我唯一離開我阿媽嘅時間，就係一生就係呢年。但係咧，因為好近啊，即係繼園台同埋北角咧
我哋仲會翻落去北角食飯噶嘛，呢個就係喺附近。就喺繼園台嗰陣時就發生咗我講嗰單嘢咯，因為佢咁嘅，我哋嗰條路咧係單程路去啊嘛。嗰年我揸車喎，我買咗架 Skyline 呢個係日產嚟嘅，我揸車嘅嗰陣時係考到個牌。有條友咧就揸架車出，我就揸架車入，兩架車咧就頂死咗單程路嗰單嘢咧。我就坐住道氣，因為我入得耐啲，嗰條友係都唔褪俾我，我兩個坐咗喺度。我老婆即係阿文淑儀咁耐，點解我話揸車翻嚟咁耐都唔翻嚟嘅咧？由樂克道翻嚟好近啫嘛，由瓷磚鋪，咁佢就走落嚟睇我，咁咧就見到我同人哋頂住喺度，我大聲講 Stella， 我去樓上同攞個枕頭同被嚟，我今晚喺度過夜。咁對方立即褪，因為我覺得咧你冇理由唔讓我，因為我翻屋企啊嘛，遲啲翻。你去街啊嘛，你梗係大鑊啦啲。你去街去邊度都大鑊，你冇可能夠我鬥噶嘛，係嘛？咁呢啲咧就係，即係呢個咧就係呢啲咁嘅鬥氣事件嚇。OK， 咁首先就好快就係蕭定一就出咗世啦。蕭定一咧就係1974年11月11號朝頭早11點鐘出世，所以改佢個名咧就叫蕭定恩。啲人話蕭定一係咪即係第一啊？唔係啊，因為咧11月11號11點鐘咧就係和平紀念日嚟嘅。呢個齊惠王問孟子啊，天下烏乎定？天下點樣可以定啊？點樣安定啊？定於一，只要統一就會安定。點樣可以統一啊？不殺人者王之，只要和平就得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定一嘅名咧係紀念和平紀念日嘅，唔係話佢一定會第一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樣我哋嘅生活相當安定嚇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到咗蕭定一就嚟出世咧，我就騰雞咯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邊個我個阿 Stella 咧要翻工啊嘛，邊個湊仔咧？咁就唯有咧就係呢一個我媽咪湊嘅啫，係咪啊？咁於是咧我又要搬翻落去七姊妹道嗰度住，所以咧就係又翻去同我媽咪一齊住，以後咧就再冇離開過。即係我大家姐咧就覺得我媽咧好過分，佢有陣嗰陣時咧就係有段時期我嘅環境20幾年唔係幾好，佢話不如叫我阿媽搬去跟佢住啦咁樣。我阿媽點講咧？係傷我家姐嘅自尊心。佢話我就算黑啊，我都係要同我個仔住，我係唔會同你女住。所以我一生人最感激嘅就係我阿媽，我都話我最愛嘅就係我阿媽，因為冇人可以俾我咁多嘅愛嘅，呢個係啊。好啦，我開始講我嘅生意企定咗，生活不憂。我又開始有咗個仔喎，咁咧就係我個老婆呢個阿 Stella 咧係做 E.O. 嘅，嗰份工咧就好穩陣嘅。我就唔使佢 contribute 到家務嘅，咁呢個已經係個好好嘅家庭用度啦，好好嘅 cushion 咧，有咩事隨時問佢，叫佢幫下手都得㗎啦。雖然我唔使用佢，咁點咧咁？我要講，我有一個同學叫做 John 嘅，我自從嗰次之後，我冇見過佢喎，呢個40年冇見，人哋話佢過咗身，佢係我聖保羅書院嘅同學。由聖保羅書院，然後一路入到去 Hong Kong U 嘅同學，呢個係10年嘅同學，呢個係7年加3年10年嘅同學。佢係做咗呢個學生會會長，佢學生會會長。佢嗰陣時咧就嚟咗呢一個。佢去咗呢一個嗰個查氏家族啊，嗰度做工嘅。佢就話佢
佢成日嚟同我成日有見佢嚟同我講，即係嗰個查氏家族幾勁啦，又去非洲開印染啊啲咁嘅嘢啦。咁係有一日佢係嚟我屋企食飯喎，我記得我印象記得係喺呢一個繼園台嗰度食飯。佢同我講：喂，老蕭啊！你不而家咧好興電視喎，咁呢個係喎，暴動嗰陣時咧就 TVB 開始做啊，咁就 TVB 嗰陣時咧已經係風行世界。佢話你橫掂都有時間，點解你唔諗下去做下電視咧？咁樣，如果你出咗名咧，對你做生意咧係有幫助嘅喎。咁我一諗就真係喎，呢樣嘢有幫助。嗱，所以世事嘅嘢咧就係咁巧，就係佢咁提我句，原本咧我就完全冇諗過，咁我就戇居居咧就寫一封信。當時喺 TVB 嗱，其中另外一個我嘅貴人就係梁淑儀，周梁淑儀，我就寫一封信俾佢，嗰封信咧就話我係香港大學嘅我梗係認叻啦。喂，我係大學4國演講比賽冠軍嚟嘅喎，我係上過嗰陣時嘅有線嘅麗的嗰度訪問嘅喎，呢個係我又係呢個朗誦音樂節朗誦比賽嘅冠軍嚟嘅喎，呢個就係咁就係我係想走去佢嗰度咧，佢嗰陣時有個好受歡迎嘅節目叫做乜嘢話？我以前唔記得，叫做精打細算。想徵求有人盧咩做嘅，就徵求節目主持人，我係徵求做節目主持人，就咁寫咗一封信去，我估唔到周梁淑儀真係覆我信。嗱，呢個我覺得周梁淑儀好多人咧見到呢啲信咧就劈咗佢噶啦。周梁淑儀係真係用心機去睇同埋發掘人才嘅，就覆信俾我。呢個一件咁巧合嘅事，一件咁偶然嘅事，就改變咗我一生人嘅命運啦。呢段講到呢度，轉眼又到中秋佳節啦。俏貓貓今年誠意推出3款精選月餅，買得多仲有豐富嘅贈品送俾你。雙黃白蓮蓉月餅咧，當然係傳統之選啦。用大碼嘅鹹蛋黃，口感豐富，白蓮蓉細滑不膩，甜度適中，令人回味。每盒4個，早鳥優惠，原價288蚊，而家特價188蚊。人氣之選嘅迷你金沙奶黃月餅呢，奶黃香氣撲鼻，微波爐輕微叮一叮，香滑升級，入口即溶。每盒8個，早鳥優惠，原價298，早鳥優惠198。新品介紹迷你開心果麻薯月餅，開心果呢有氨基酸，有助心血管健康。粗粒開心果配上 Q 彈麻薯，口感層次豐富，素食者都啱食。每盒8個，早鳥優惠248蚊，原價368蚊。香港製造，絕無添加，安心享用。嗱，而家咧買得多仲有贈品喎。你如果以前買咗咧唔緊要，你只要買夠呢個數，可以改單，一樣有贈品俾你。咁你就係最好幫你啲兄弟姊妹啊、親戚朋友啊、同事啊一齊買埋，咁咪攞到贈品啦。買滿5盒就送台灣沈家3星香蔥花生一樽，價值70蚊喎。買滿10盒呢，犀利啦！送台灣麻豆文蛋柚約3公斤，6至8個，價值288蚊。每年等樹上熟先採摘嘅，果肉細嫩，清甜多汁。買滿20盒送 BG18 魚子醬30 gram， 價值1080蚊，非常名貴。之前已經預購月餅嘅你呢，贈品照送嘅。如果你以前買咗3、4盒，咁你加1、2盒落去，咁就會送到相應嘅贈品㗎啦。月餅網上門市限時優惠
由9月1號起至9月30號售完則止，攞貨日期呢係喺2025年9月19號到10月3號嘅。